大家好，今次咧我哋就講 Alsace 嘅葡萄酒啦。呢個咧其實係喺德國同法國邊界嘅地方嚟嘅，做白葡萄酒比較出名，因為咧佢實在太近德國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了解下佢嘅風土啦、釀造嘅方法啦，同埋一啲產區嘅分級嘅。咁首先咧，我哋睇下呢個 Google Map 去理解下呢個地方究竟係邊。如果咧你喺巴黎嗰度落機，咁啊戴高樂機場啦，揸車過去呢係5個鐘頭24分鐘。咁我以前係喺讀書啦嚇，咁我係喺德語區嘅瑞士嗰邊讀。其實咧呢條路係以我所知係最近嘅，就喺蘇黎世嗰度出發。咁你揸2個鐘呢就會去到噶啦。其實近好多嘅，你行如果去 Colmar 嘅話。知道咗呢個車程嘅時候呢，我哋就知道呢個地方呢其實受邊嘅影響會比較多咯。咁我哋講到話啱先係喺德語區嗰度讀書嘛，其實蘇黎世係講德文嘅，呢附近都係講德文，呢度受德國嘅影響都好大，所以你會見到Alsace嘅葡萄酒呢係德國嘅樽嘅。再多少少資料話俾大家聽啦，其實呢哈爾移動城堡嘅背景呢都喺呢一度嘅，而超級跑車 Bugatti 呢都係 Alsace 嗰度整嘅。咁我哋入翻正題啦。咁今日我哋會講啲咩呢？Alsace嘅地理位置啦、氣候嘅特色啦、點樣去做種植啦、釀造嘅工藝係點樣啦、主要嘅提子品種啦，加埋佢嘅 AOC 有啲咩喺入邊嘅。Alsace 咧喺法國嘅東北邊，好近德國嘅。咁呢個地方係做白提子啦，有 dry 嘅 style 啊，有少少甜啊 ，sweet 嘅 style 啊，正子酒又有 sparkling 又會有，又有少少紅酒嘅。咁你會見到相中呢都係做一啲好似德國咁嘅瓶出嚟嘅。地理位置啦，呢張圖呢，其實我特登係揾翻嚟嘅。你會見到呢，佢個西邊呢係有好高嘅山喺度。咁呢個山呢，叫 Vosges Mountains，係一啲連貫嘅山脈。南邊少少呢，好似 Colmar 嗰邊呢，係會俾山擋到好多雨嘅。咁北邊呢，係會凍少少嘅，所以正造成成個產區呢，佢嘅氣候呢都會有唔同。再加上呢，你中間會見到有條羅恩河喺度，呢條河呢，對於佢去釀造一啲甜酒呢，係影響好大嘅。咁啊，先講氣候嘅特點啦。呢個緯度咧係非常之北噶啦，因為已經靠近德國。咁德國係種植 Riesling 啊嘛，佢緯度係非常之高嘅喎，兩者都，所以咧就可以變成一個好涼爽嘅地方噶啦。咁跟住咧，呢個 Vosges Mountain 咧係可以擋到好多雨嘅。咁我哋之前嘅課堂啦，如果你未睇嘅話，睇翻之前我哋教種植嗰度，雨影區咧係可以頂到嗰啲西風嘅。咁所以咧就會比較乾旱啊！呢個地方頂咗啲雨嘅時候，冇落咁多雨就即係冇咁多雲啦。冇咁多雲嘅時候呢，其實呢，佢嘅太陽就會比較多，葡萄嘅成熟度呢，相對比同緯度嘅產區呢就會更加多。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一啲比較熱嘅年份，好似18年啊嗰啲咁嘅年份呢，就會十分乾旱嘅喎。咁佢呢就會變成一啲挑戰㗎啦。好啦，咁我哋重複下雨影區啦。雨影區咧就係咧嗰啲雲，你當係啦撞埋咗個山嗰度咧，所以咧就會係撞嗰邊度落雨嘅。咁造成後邊咧就會係乾啲、暖啲，同埋多太陽少少嘅。所以咧我哋好多產區咧都係會有雨影區呢個問題嘅。我哋希望之後可以開一段影片去講下雨影區嘅葡萄酒有啲咩特色。咁我哋面對呢啲產區，以後你讀完 Level 3去了解呢啲產區嘅時候咧，你要容易啲 get 到嗰個葡萄酒嘅 style 到底係點。好啦，嗱，咁你睇埋呢個法國嘅降雨量圖啦，淺色啲嗰啲地方咧係落雨少啲嘅。你見到圈住嗰個地方就係 Alsace 啦。咁所以咧佢就係落雨冇咁多嘅地方，就因為啱先有嗰個雨影區嘅效應。因為有個山嘅關係呢，所以呢係會影響到佢葡萄提子種植嘅位置。最好嗰啲呢，其實呢就係種喺山坡上邊，同 Burgundy 一樣嘅。因為個山喺西邊嘅話呢，佢哋嘅朝向就會向東或者向東南噶啦。咁北邊呢，我哋頭先睇過嗰張圖啦，佢個山係冇咁高，係未連到過去咁多，所以呢保護就冇咁多，天氣就會凍啲、涼爽少少嘅。嗰度啲 Grand Cru 同埋南邊嘅 Grand Cru 呢，係飲得出係有分別嘅。平原嘅話呢，咁啊落雨啊或者肥沃嘅泥土都係喺平原啦。咁同埋隔離係有條河，咁啲河水係會有影響到佢嘅，咁就會令到佢嘅土地比較肥沃，提子呢就會冇咁好啦。咁通常呢就會攞嚟做 sparkling 或者係啲好普通嘅 Alsace 葡萄酒。咁跟住可以談及下土壤啦。雖然 Level 3冇講到好深，但係如果你遇到嗰啲 Alsace 嘅 winemaker 呢，佢哋通常都會同你哋講啊，我哋邊啲石頭係種啲咩提子啊，會點樣？好似 Riesling 咁咧，通常就會種喺 limestone 上面先會有個酸度喺上邊嘅。咁跟住花崗岩呢，
係熟啲噶嘛，黑色啲噶嘛，咁佢又會種 Gewürztraminer 咁樣，所以呢，我哋就會了解到其實Alsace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可能種喺隔離呢，又會有 Gewürztraminer，又會有 Muscat，咁但係大部分呢都係關於個石頭事。當然有啲更加有趣嘅就係譬如一個 Riesling 種喺花崗岩，一個 Riesling 種喺 limestone 上邊，個葡萄酒嘅分別係會好大啦。咁我都好中意去買呢啲乾枯翻嚟同我學生分享下，去對比下同一個年份、同一個酒莊究竟唔同嗰個石頭整出嚟嘅葡萄酒究竟係有啲咩分別。咁啊，栽培方法兩個地方當然係唔同啦。山坡嘅話就難啲啦，係咪又斜？咁但係呢，佢會想希望 maximize 晒佢嘅太陽，咁就會種得低啲。咁樣呢，就會令到個葡萄成熟度高啲啦。即係千祈唔好忘記，佢嗰個緯度其實係幾高嘅，佢48啊、49，去到我哋書中話50嗰個邊緣嘅。咁平原啦，呢啲呢，佢哋就會修剪得比較高，因為呢，如果春季相凍嘅話，太凍呢，凍空氣係會向下沉，慢慢累積嘅話呢，其實係會凍到啲提子未發芽嘅時候呢，係凍死咗佢。咁當然啦，呢啲呢就係機器化會比較多啦，平原。咁山上邊嘅話，好似呢張圖咁樣嗰啲呢，基本上係冇乜得機器化噶啦，你都係要人手採收噶啦。咁但係其實呢，我覺得Alsace葡萄酒係好抵飲嘅。你望到呢啲咁斜嘅葡萄田，可能先賣你400-500蚊一支。咁呢啲人手都係啦，或者乎嗰啲山坡啊、山泥傾瀉啊，各樣嘢要修補呢啲護島牆啊，都係錢嚟嘅。咁所以呢，係真係值得大家去多啲研究。呢個地方咧都會講話可持續栽培啦、有機啦、biodynamic。咁點解Alsace係比其他地方講得多呢？主要原因呢就係因為佢乾燥啊，唔好似波爾多咁。波爾多如果你留意翻頭先嗰個圖呢，佢起碼差唔多每年都落 double 嘅雨量。落得多雨嘅話，就好似我哋錄影嘅呢一年啦，2025年香港係超級多黑雨啦。咁但係你諗下，落到咁多雨嘅時候呢，我就有睇香港啲節目呢，新界啊嗰啲菜啊嗰啲都會失收噶嘛。同樣提子都係農作物嚟嘅，你最嚴重係可以浸爛晒佢，但係冇咁嚴重嘅話呢，都可以漚到佢發毛嘅喎。咁發毛嘅時候就係其實係釀做唔到酒嘅，嗰啲毛係會影響嗰個發酵，所以啦，結果就係Alsace呢個地方乾喎，咁冇乜毛菌喎。咁咪可以做到啲biodynamic嘅嘢咯，因為唔需要噴咁多農藥啊嘛。咁跟住呢，外國呢係有好多人追求呢啲健康嘅嘢噶嘛。澳門同香港係都有啲咁嘅超市，專係賣 organic 同 biodynamic 噶嘛。好似美國咁樣，美國係有間超市叫 Whole Food 噶嘛。If you want a good deal, you follow the old Asian people. You go to Costco, you see a sea of old Asian people because you know everyone's getting a great deal. Nobody's getting ripped off. You go to Whole Foods.Never seen one old Asian fuck in my life. Whole Food 入邊係冇 Chinese 噶嘛，因為都係啲外國人重視呢樣嘢啊嘛。咁我哋有呢個概念嘅時候咧，就知道其實譬如歐美嘅人咧，佢哋都係好重視 organic 同 biodynamic 嘅。咁所以有呢個需求嘅時候咧，Alsace 又比較容易去做到呢樣嘢咧，佢哋就 push 咗去呢樣嘢嗰度，令到佢哋銷量會好少少咯。Alsace 其實咧係都幾難去 manage 嘅。即係因為佢好多唔同嘅提子品種，個個嘅成熟時間唔同，有啲又想做貴腐酒，有啲就想做 dry style， 所以呢個酒莊呢，一定要人力資源安排得好好咯。咁譬如假設啦，我哋想做一個 dry style， 可能 let's say 9月採收啦，咁但係諗下，有機會做 Vendange Tardif， 即係一個甜甜地嘅 style， 咁佢就要諗下啦，我遲唔遲採收好呢？有冇能力呢？甚至乎嗰個年如果落得多雨嘅話，突然間會唔會有毛菌嘅挑戰呢？所以都係一件比較困難嘅事嚟嘅。咁我哋講下提子品種啦。我哋有4個貴族提子品種一定係要識嘅，叫 Riesling 啦、Gewürztraminer 啦、Pinot Gris 啦，同埋一個大家可能少聽啲嘅 Muscat。咁呢一啲咧先可以做 Vendange Tardif 同SGN 嘅。咁同埋 Grand Cru 嘅葡萄酒。咁但係其他提子品種 Pinot Blanc 啊、Auxerrois、Sylvaner 等等咧，呢啲就係做啲普普通通嘅葡萄酒㗎啦，簡簡單單，可能係幾蚊歐羅，即係100蚊港紙之內嘅葡萄酒。當然都係有 Pinot Noir 嘅，咁但係好少係做得好好咯。咁點解呢？我之前呢讀 Level 3、Level 4都會諗呢個問題嘅，唔係 Pinot Noir 賣得好好咩？其實係比較難嘅，因為
冇人飲奧沙士會飲奧沙士嘅 Pinot Noir。你飲德國會唔會飲德國嘅 Pinot Noir 咧？你有飲過幾多支德國嘅 Pinot Noir 咧？當呢個名唔係好出名嘅時候呢，唔係咁多人係會去買佢，或者買呢都好似我哋呢啲 wine geek 嘅心態，就可能試一兩支，唔會長期去飲。咁造成如果佢哋好認真去做啦。如果你之前有睇一啲我哋嘅影片，就講到佢係要限制嘅產量啦，剔走一啲冇咁好嘅提子啦，甚至乎佢要換咗一啲冇咁大產量嘅 clone。佢投資咗落去呢，回報係未必即刻翻嚟嘅，所以暫時唔係好多人做好嘅 Pinot Noir，不過都有嘅。你哋喺市面上都可以揾到嘅，但係唔係好多大嘅品牌咯。如果你喺市面上見到啲大品牌，佢哋做開白又有做 Pinot Noir 嘅，你都可以試下嘅，因為本身佢哋有資本。釀酒嘅特點啦嚇，呢啲呢通常都係單一提子品種嘅，好少係 blending。但係呢，有一啲係 blending 嘅，好似呢個叫 Eddie Swicker 咁樣，或者 Gintel。咁我擺個中文喺度啦。Eddie Swicker 就係高貴混合， Gintel 就係亂咁 mix 嘅。咁呢啲可以好好飲嘅，有啲係 Grand Cru 撈埋一齊嘅。呢啲係睇酒莊啦，即係如果你係知道香港有邊啲係有咁嘅葡萄酒賣，你可以 DM 我話俾我聽。其實我好中意飲呢啲咁嘅嘢。點解？因為譬如一個 Gewürztraminer 唔係好夠酸，加咗一個好好嘅 Riesling 落去，咁佢咪又香又酸咯。咁但係邊個會做啲咁嘅嘢呢？係實有嘅，但係我就唔知啦。好似呢個牌子咁啦，嗱，寫住 Gintel， 乜都冇寫，其實就係 blend 好多提子咯。即係可能係 leftover 未有咁好嘅，就會放落去呢個 blend 上邊。咁但係呢度有個好搞笑嘅經驗啊！之前呢，同啲朋友試酒啦嚇，買咗呢個莊嘅幾個提子品種 Pinot Gris 啊，跟住 Gewürztraminer Riesling 啊，跟住每支都剩翻1/3喎。跟住其中一個朋友就話：我聽日去 BBQ。咁跟住就唔使拎3個樽翻去啦。咁我就同佢講啦，因為我已經學咗啦嘛。你可以 blend 啊，呢個都係貴族提子品種嚟嘅，全部都係靚嘢。Eddie Swicker 或者 Gintel， 你中意點 whatever call 啦嚇。咁佢第二日咧就約咗啲女仔啊，約咗啲 friend 啊去 BBQ。然之後咧，再過一個禮拜翻公司見到佢嘅時候，就話：哇 Denver 有個女仔同我講 ，This is the best wine I've ever drunk。係因為點解咁樣講呢？嗱，你睇下Riesling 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有個酸度，跟住 Gewürztraminer 有個香味喺度，跟住 Pinot Gris 個口感都幾唔錯。而呢3支葡萄酒呢都係 Grand Cru 嚟嘅，咁所以就變成個質量非常之好咯。其實你可以自己 blend 嘅，但係你會唔會想咁樣 blend 係另外一回事咯。但係你諗下 BBQ 飲啲咁嘅凍冰冰又有香味又有酸度嘅嘢，幾吸引人。好啦，講下 winemaking 啦。其實 winemaking Alsace 都好唔同嘅，因為 Alsace 咧佢唔係一個賺大錢嘅 region， 即係你講緊譬如波爾多啊、Burgundy、Champagne 係賺大錢嘅 region， 所以好多熱錢投資入嚟啦。咁呢個 region 咧其實有好多老嘅酒莊嘅，即係阿爸阿媽，甚至乎有啲酒莊可能做緊7代8代都係仲傳緊落嚟，因為冇大資金投資落嚟啊嘛，你賣出去又唔會賣得好多錢，所以佢哋家族咪會繼續做咯。咁你會發覺呢啲地方咧，其實咧有好多第一樣嘢，有好多大嘅舊嘅橡木桶，有成100年嘅歷史，有啲可以200-300年歷史都係咁，因為冇人買咁啊，佢咪 keep 住喺度咯。咁你又唔會想買多啲新嘅橡木桶翻嚟啊，或者不鏽鋼桶，始終都係一個 cost 嚟噶嘛。好啦，但係嗱第二個啦，現代發酵點解會咁樣呢？因為其實嗰啲老嘅木桶咧都會有機會壞，同埋控制個溫度係冇咁容易，加上咧而家個天氣咧係暖咗啊 ，OK， 咁所以咧你要控溫嗰個科技咧係要高少少，冇話就咁可以天然喺個窿入邊佢就可以夠低溫發酵。特別白酒咧嗰個發酵溫度咧係低啲嘛，仲要我哋係做呢啲香嘅提子品種，所以咧就多咗人用不鏽鋼桶啦。咁呢啲做芳香型嘅提子品種，嗰堆都係芳香型噶嘛。咁咧就會提倡唔用呢個蘋果酸乳酸轉化，咁就唔會減低個酸度。特別係 Gewürztraminer 嗰啲再減低酸度咧，真係冇酸度噶啦。咁同埋如果用咗蘋果酸乳酸轉化，或者用咗 List Stirring 嗰啲咁嘅嘢，咁就會吸住咗嗰個生果嘅味道咯。咁呢啲就係現代嘅發酵技術。最後咧就係好多時候採收之後咧，趁春天個葡萄酒未係 aging 好耐咧，就會即刻裝瓶啦。咁呢啲咧就由得佢喺個樽入邊發展咯。你記得咧，我哋之前啲影片都會有講過咧，呢啲咁嘅葡萄酒咧，芳香類型咧係唔需要做啲咩橡木桶，我叫3筆嘅。我哋對女性基本上係3筆。第一，我哋係不主動；第二，我哋係不窮
佢。而第三，最緊要我哋係不負責嘅。即係不 MLF， 不 list stirring， 不放生長木桶。係啦，你總之記住有3不做呢啲芳香型，對你考試有着數嘅。個原因就係唔好額外加啲味道俾佢，唔好整低佢嘅酸度。咁我上網揾咗啲圖嘅，你可以望下啦。呢個係 Alsace 嗰啲老木桶嘅圖，其實好靚嘅，有刻晒啲人像啊，或者佢哋公司嘅代表嘅嘢放晒上去，好值得打卡嘅。咁呢啲橡木桶咧實在太舊啦，用咗成100年，基本上係唔會有任何木桶味。嗰啲木桶入邊咧，好可能就係嗰啲一粒粒嗰啲 crystal 塞住晒嗰啲位，其實基本上嗰啲氧氣咧都未必會攝到入去嘅。但係佢哋沿用咗好多年咯，你去到都會有一個 history 嘅感覺咯。好啦，咁啊有幾種 style 嘅葡萄酒啦，有 dry style 啊，有 medium sweet 啊，有 sweet style 啦。佢2021年開始咧，就基本上規定咗咧，一定要按嗰個糖分去做嘅，即係 sec 啊、demi sec 啊、molo 啊、douce 啊呢啲咁，一定要有。因為以前咧好多譬如 VT、Fontaine Stardive 咧，都係會係 dry style，咁消費者係好誤會。你可以睇下呢個例子啦嚇，我圈咗出嚟，你可能放大少少睇。左邊嗰個圖咧就寫住 vin sec， 即係 dry style 嚟；右邊嗰個 Gewürztraminer 咧就寫住 vin douce， 即係甜嘅。咁你知道呢樣嘢咧，就會揀 Alsace 嘅葡萄酒就比較容易啦。就真係唔可以單靠酒精度，因為左邊嗰個就得12.5度，右邊嗰個咧就13.5度。